陸少派你嚟嘅，搞掂佢，你知點做啦。我需要個助手。shit！ 我需要黨參、西洋參、八角、紅棗、枸杞同埋老薑。仆街啊！冇住，做咩唔用烏雞啊？因為呢度太黑，如果用烏雞，好容易切到手。仲有，點解你要出賣我？我冇啊！呢條西洋參根本就唔係慶豐年嘅西洋參，一啲參味都冇。因為太好嘛，慶豐冇貨。你以為我唔知咩？慶豐年嘅西洋參。要煮幾耐？3個鐘。點解你咁樣問？因為我嚟。陣間煮好，第一個攞俾你試下。試下佢。冇味喎。梗係滾水嚟啫嘛，俾你試下啲水夠熱未？春天到啦，滋補係最好嘅時候，記得飲多啲湯啦。飲杯啦，兄弟。